好，各位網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啊。今日咧我要講三組數字嘅咁啊，49、20同埋7咁啊，其實都唔難估噶啦。咁啊，今年5月咧我就踏入49歲啦，即係可能外國嘛我睇唔出，但係咧我啲頭髮咧甩成咁咧都唔到你唔認噶啦。即係當我42歲踩翻滑板嘅時候咧，即係我就係板界啲老人家啦。咁但係咧，即係近年越嚟越多呢個年紀大嘅人踩滑板啦。而家去到咩60幾歲，邊度夠佢哋鬥？咁所以我突然間就變得好後生。即係香港一般嘅男人，即係49歲做咩？就係養大緊你自己嘅細路啊！但係我由細到大咧都覺得，即係香港嗰個教育啊，嗰個風氣咧，真係唔適合養育細路嘅。咁啊讀書識字係為咗咩啊？係為咗揾錢嘅啫。即係你讀到好高學歷都好，嗰咧你都係為咗打份工嘅，就唔係話求知識啊、求真理嗰啲咁嘅嘢，根本就錯晒。更加何況即係我二次殖民之後即係我更加唔會想我啲細路去做啲咩炸藥包啊、做 parts 嘅。咁所以49歲結咗婚冇仔女，即係負擔比較細嘅。咁做咩啊？追求翻我自己所追求嘅嘢咯。咁第二組數字20，咁原來咧我呢個浪漫堂嘅招牌咧就足足有20年噶啦。咁我個品牌嘅金句助你幻想成真，即係開頭咧都係幫人做啲 cosplay 嘢嘅，即係你見我網上邊嗰啲咩風魔手女劍嗰啲咧，其實都係人哋託我去做嘅。咁後尾 cosplay 道具都冇得搞啦，咁安分份做個社畜啦。即係我嘅 workshop 咧就唔係淨係即係擺我自己嗰啲加蘭豆啦，有個地方我都係會做啲好前瞻性嘅嘢嘅，就係而家啲人好唔中意嘅挖礦啦。當我開始認識呢樣嘢啦，嗰陣時咧我記得比特幣都係8000蚊左右啫，以太幣都係120蚊啊。即係雖則呢10幾年升咗20幾倍嘅，咁但係由於嗰陣時我都係一個朝不保夕嘅社畜啦，即係我投入嘅資本就唔係太多，即係你抌1萬落去，你而家都係有25萬嘅啫。咁即係當年我抌幾萬蚊落去，咁而家都係得嗰百零萬嘅啫。咁你百零萬喺香港做得咩啊？連個豆腐潤都買唔到啦，咁所以就因為香港嘅住屋係全世界最難負擔啦，咁所以我都放棄㗎啦。大富大貴就冇份㗎，咁但係起碼唔使憂柴憂米先嘅。咁你嗰嚿錢攞嚟做咩呢？即係做翻個浪漫堂嘅老本行啦，就追尋你嘅夢想啦。咁租個大啲嘅工場啦，做自己想做嘅嘢啦，即係某程度上咧都真係補償翻我自己個童年咯。其實都幾奢侈嘅。咁我做完個標靶治療之後咧，就開始踩板啦。咁今年咧都進入第7年啦。咁你會見到咧，即係我又喺度整啲大件嘅嘢。嚟緊浪漫堂呢個 channel 啦，都會繼續係踩板啦，整嘢啦，啲嘢越嚟越大件啊，越嚟越複雜啊。咁眼利嘅話咧，你上條片都會見到啦，即係我開始玩燒焊啦。DIY 咧係我一件幾堅持嘅嘢嚟嘅，因為即係我經歷過嗰個階段呢個世界上冇嗰樣嘢，跟住即係你想要嗰樣嘢冇得賣喎，咁你或者其他人唔俾你買喎，咁你就企咗喺度啦。咁你可以點樣做啦？咪自己諗辦法落手落腳做啦。香港咧就冇乜 DIY 風氣嘅，因為即係人人都去書啦，為咗求個學歷啦。又或者係早啲揾錢啦，即係喺我讀書嗰個年代咧，工業咧已經係式微緊㗎，即係好多廠就搬咗上大陸啊。即係如果你做藍領嘅話，啲人會睇你唔起啊。即係就算你揾好多錢都好即係佢哋都會睇你唔起嘅。咁呢個情況去到2000年打後就更加嚴重啦，即係嗰啲環保例噪音例根本令到你嗰啲工廠咧冇辦法生存嘅。個結果就係你所有嘢都要求人咯。而家香港好多嘢做唔到嘅，農業做唔到啦，唔好話重工業輕工業都未必做得到啊，因為租貴啦、人工貴啦，有啲嘢入唔到口，人哋唔賣俾你咧，基本上你已經企咗喺度啊！即係都好似其他人講啦，即係香港咧就係一個玩咗幾十年嘅大富翁，咁你而家先啱啱開始啫。即係嗰個台面上所有嘅格仔咧都俾人 feel 晒㗎啦。咁你每行一步咧都只係
不停交緊錢俾人嘅啫。你想用翻佢哋嗰套嚟到去出頭咧，基本上冇乜可能嘅。讀好多書好叻又點啫？你結果都係幫嗰啲紅三代啊、富三代打工啫嘛。就算你揾好多錢都好，你都係俾人捏住條頸咯。即係如果你有啲嘢你想要嘅話咧，你都係要透過人哋或者人哋咧先至可以做到啦。咁所以咧，我呢個 channel 咧都係會堅持DIY 嘅。咁同埋今年我會有一個主題咧，就係Skate Night 2026啊。即係我接觸咗滑板幾年咧，其實有樣嘢我唔中意嘅咧，就係好多嘢咧，其實停留咗喺90年代啊，或者千禧年嗰個咯，即係停滯咗超過20幾年嘅。咁當然有啲人係不停咁創新嘅，咁但係即係始終都係小眾啦，唔受關注啦，又或者受打壓啦。今年咧就除咗focus 喺香港本地嘅滑板嘢之外咧，即係我都會探討多啲新嘅技術啦，新嘅滑板啊，咁諸如此類嗰啲嘅，即係至少會令我覺得我而家喺2026年踩滑板就唔係翻去2000年嗰陣嘅。咁有個系列都想講講啦，就係尋找隱世板牆啦。咁呢個系列咧都冇拍好耐啦。咁點解啊？觀眾又或者呢個世界上即係使用網絡嘅方法咧，其實都唔同咗噶啦。即係YouTube 咧都係一啲老鬼嘢嚟嘅。咁就即係如果你好想揾一啲隱世板牆，我而家可以推薦有個 Instagram 俾你啦，即係Hong Kong Got Mad Sports 一個 Instagram 嘅 channel 嚟嘅。咁佢會影低啲有趣嘅地方嘅，當然喺資訊上就冇咁詳細噶啦。咁即係呢種做法咧，我覺得比較適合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年輕嗰啲人咯。即係咁，所以咧即係尋找隱世板牆嗰種老鬼方法咧，都應該都比較 outdate 噶。即係我呢啲老人家咧，我對 YouTube 都有自己嘅堅持嘅。咁你見我個 channel 18年啦，有時我其實就覺得自己行得好前嘅，即係18年前咧見到我咧係放啲貓片出嚟嘅。嗰個年代咧，啲人就會覺得喂，你嘥咗呢個網絡資源喎。嗰陣時啲寬頻都仲係好鬼慢㗎。咁但係即係隨住即係時代嘅改變啦，即係嗰啲貓片咧度度都係啦。即係我哋個頻寬亦都越嚟越平啦，亦都越嚟越快啦。咁但係我會堅持一樣嘢，就係我嘅片咧就需要呢個 entertaining 同埋呢個 informative 並重嘅。即係如果淨係 entertaining 嘅嘢咧，我就會掟落去 shorts 嗰度噶啦。如果你哋最近都睇到即係我啲舊著片，即係呢啲冇乜教育意義，咪掟過去咯。即係今年睇得最多嘅咧，就係呢個88遠龍啦 ，Dragon Formula 88A 嗰條片啦。咁但係其實我就唔係特別中意做呢個look 嘅 product review 嘅。咁只不過即係買咗翻嚟有啲感受咁就做啦。咁因為我都真係冇乜位，我唔想再買咁多。我亦都唔會個 look 特登買翻嚟試嘅。即係另外一個 feedback 最得意嘅就係啲人睇得最長嗰條片咧。平均係每個人有4分幾鐘嘅，咁嗰條咧就係滑板模具嗰條。即係我諗呢個題材真係太奇怪或者太少人講啦，咁所以即係你哋都肯花4分鐘或者以上去睇啦。Entertainment 同呢個 informative 並重，可能就係呢啲咯。即係嚟緊呢個年度呢片咧，我都想盡量嘗試喺呢個方向嗰度發展嘅。咁有樣嘢都好耐冇做啦，就係抽板，但係咧呢樣嘢咧其實就唔會再發生噶啦。咁因為我睇翻YouTube 嗰啲 rules，咁樣做咧係唔得嘅，因為佢會覺得你係啲人會為咗你嗰個禮物而到睇片，又或者留言咁，佢哋咧係唔俾做呢樣嘢嘅。咁即係雖則有啲板我都想送俾人，咁但係咧至少唔可以喺 YouTube 呢度做啦。好啦，就係咁多先啦。咁49、20同埋7即係生活如常，拍片如常。即係我都係一個繼續我行我素嘅大叔嚟嘅。即係呢個世界喺度變緊啦。即係我哋以前嗰種生活方式咧，已經冇可能再發生㗎啦。嚟緊只會越嚟越混亂，嚟緊只會越嚟越難捱嘅啫。唔可以一本通書睇到老，即係以為跟翻以前嗰套就可以應付到嚟緊嘅
變革啊！即係又有嗰啲咩外星人機密發表啦，點解我仲堅持要嗰啲咩 DIY 啊，攞個錘仔攞個鋸去整嘢咧？就係即係萬一外星人入侵地球嘅時候啊，我都可以自己整啲武器啊嚟到去對抗外星人啊！好啦，今條片就係咁多，我係麥斯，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channel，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